以下落嚟，我哋將時間交俾我哋嘅嘉賓司儀黃耀祖。阿祖。Hello， 大家好！一年冇上呢個舞台，大家好嗎？The show must go on 係我哋今晚嘅主題。今晚嚟到呢個頒獎禮呢，我覺得我哋有將來啊！嗰班年輕嘅朋友，你哋嗌到成條聲帶揈咗出嚟嗰班嗰啲呢，嗌多次嚟聽下先。真㗎！如果 The show 要 go on， 我哋嘅演出要 go on， 你哋係非常重要嘅，繼續努力，加油！另外一樣嘢，如果我哋嘅演出可以 go on 嘅話呢，其實喺我哋所有頒嘅獎裏面呢，始終都唔係每一個界別都有，但我好希望用你哋最大力嘅掌聲同埋歡呼聲，俾啲掌聲多謝所有前台嘅朋友、後台嘅朋友、監製團隊嘅朋友、票務嘅朋友，仲有 wardrobe 嘅朋友，我見到好多你哋，譬如今日咁我嚟到，所有 MC 都未到，即係企喺台嘅未到啦。但係一早嚟嘅就係後台幫我哋 set up 嘅朋友，做 Facebook Live 嘅朋友，前台嘅朋友，我哋俾一次熱烈嘅掌聲，多謝佢哋。冇佢哋，我哋唔會有演出。多謝你哋。今日我負責嘅部分係最佳男女配角同埋最佳導演。我哋一齊睇下，死咗男配角先定女配角先，我唔記得咗添。最佳男配角喜鬧劇組嘅候選名單。